你兩個入嚟坐啊！想點啊？今日叫你哋入嚟，我就係想同你哋講，我今年要做 MRA。鼻敏感，鼻敏感。我唔止要做 MRA，我仲要做5星會員。李蕭啊！夾人流感，夾人流感。衰仔啊！連經理都寫啊！ MRA 喎，我做唔到咩？ 5星會員喎。當日賈玲啊話要瘦100斤啊，佢朋友笑佢啊。佢當日話要做票房冠軍啊，其他啲導演都笑佢啊。今日佢收40億啊，賈玲做到，點解我做唔到啊？兩位總監，套戲係好睇，我哋不過今日係宣傳呢個22號嘅行業簡介會，3月22號 COS 行業簡介會。雖然我哋冇賈玲在場，不過我哋演講嘉賓有 Sumus，到時見啦。